上嚟上嚟，係啦，幫多個。拉開係啦。錯。誒，good try。拉開，睇前面。放個犯規。Yes。呢下跟得出就可以打得波係快慢呢係做到好。呢個咁勁呢個好勁呢個佢精佢攞唔完全攻佢，打完係可以輸到。係啊，過多啲犯規。繼續，有兩嘢啊！繼續，唔好壓住佢，白色貼口兩邊，上嚟啦！睇人，望兩邊啊，望遠啲啊！走開，放佢犯規，佢唔敢捉你啦，執啱咁啊你！出，好埋，打佢，快啲頭！唔俾佢冰敷啊！我話俾佢休息，俾佢敷，冇人俾佢冰敷啊！你唔俾佢敷咩？有喎，好嘢。係啊，你梗係俾佢升啦！佢做咩？佢而家仲喺度，不過佢拗柴啊！做咩事啦佢？好，你幫我照顧下佢啦，唔該你，拜拜。哇！白色8號，先分幾多啊？3次，白色8號，係咪白色8號啊？係啊。30，白色邊分3次。喂，行前啲保護自己。攞波，出去攞波。擋啊！留意。個位，條仔。哦，佢識同你，佢識叫一聲，佢叫佢落地。邱健，而家開始醒，的確唔係正。OK 啦，我攞曬佢，今日罰球場。攞晒，11-24。走過去擋佢，走步啊！上埋，籃底都射唔入。阿峰啊！
收成喺我個位掛喺度，喺我個位側邊掛住。喺側邊見到，再右手邊嗰個屏風個位掛住。唔該。信心啊！乜都冇講啊！冇信心㗎。我哋打班就係咁打嘅咩？係咯，使唔使咁大力㗎射波？啊！做乜嘢啊？啲男仔真係咁難射。係咯，真係救命！繼續阿邊。我背射對。喂，死啦！冇記得。跟啊！追翻佢啊！好懶啊！喂，我哋波唔使。仲得㗎，好唔好？OK 喎，OK 我知道射波。哎呀，唔要呢波喂，波波，唔好睇呢波，3犯啫唔緊要。3犯，2分鐘。有冇？呢頭先。快走步啊！佢諗住正佢收埋佢，順走攬咪得。佢咪上咯？點解仲唔繼續？0-1啊嘛，你上啊要。犯規。天拋。班長射波，俾球證。你有冇見到？男嘅一樣嘅？一樣㗎。做咩女仔嘅？咦，咁得意嘅？30應該係15-30。攞晒。31。